今日嚟睇下坦洲嘅性價比之王中澳新城。咁其實點解咁多人去選擇呢一個樓盤咧？我相信咧佢真係成個坦洲性價比最高噶啦。連香港有一個港台明星吳若希同埋孫慧雪咧，亦都係購買咗我哋呢一個中澳新城噶啦。咁上面咧有現樓同埋有期貨，今年年底溝樓嘅。咁我哋對面咧個超市咧紅萬街就已經係開業嘅啦，同埋呢排嘅商業街咧亦都係開業晒。咁並且咧我哋門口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就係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啦。即係從呢一個位置上車落車喺香港翻嚟，或者呢度翻香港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今日嚟要介紹嘅單位咧係一個橫廳單位，3房2廳2衛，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價錢咧亦都係非常之吸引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上單位望望。咁我哋上到嚟最新嘅樣板間啦，94平方雙套間3房啦。嗱，望望呢個成個橫廳係咪非常之舒服先？2個人住、3個人住都係非常之合適嘅。呢個房間咧做個書房，亦都係好靚仔啦。咁佢呢個樣板間咧，其實進行咗個改造嘅。咁佢從呢一間房咧就做咗一個套間出嚟，大家望望嗱，係咪溫馨啊？廁所就喺呢一個位置，正常個牆咧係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個套間亦都好啦。咁仲有喎，呢一個咧其實係封咗個陽台，其實呢個陽台個長度咧有6.4米，連到去主人房嗰邊嘅。但係咧封咗之後咧，個陽台細咗，但係主人房呢個空間就會大翻咗好多啦。咁我哋嚟到主人房呢個位置啦，嗱，成個主人房加埋呢一個落地玻璃，成個內園景咧，其實係盡收眼底，全部都望晒嘅。呢個單位非常之溫馨噶啦，130零萬就有交易啦。呢個單位仲要係精裝，今年年底咧就收樓啦。最緊要係咩咧？而家最多人追求嘅橫廳嘅設計咧，係做得好好噶啦。咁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評論區留言啦。